好，歡迎各位觀眾睇呢條片啊！今日我就想講一樣嘢叫做 log difference。嗱，咁我哋喺經濟學咧，成日都會用 log difference 去 approximate 個 growth rate 嘅。咁啊，點解可行咧？今日我就係想講呢個概念啦。咁啊，我哋從數學嗰度睇睇先。嗱，假設我哋有個 data 叫 xt 啦。嗱，咁佢每年咧就會係升1加 R 嘅，即係 R 個 growth rate 啦。好啦，咁我哋 year one 嘅時候就有 xt 啦，year two 嘅時候就有 xt 1加 R 啦，即係呢個等於 xt 加1啦。嗱，咁我哋咧試下 take 個 log difference 先。咁即係首先第一步我哋要做嘅就係 log 晒兩邊先啦。好啦，呢個邊有 log xt 啦。log xt 1加 R 啦，加翻大括號。咁我哋 log rule 嚟講咧，呢個就會等於 log xt 啦，加 log 1加 R 啦。咁咧，我哋呢個就係嚟到最神奇嘅位啦，就係呢個。當 R 係十分細嘅時候 ，when R is small， 1加 R log 咧就會大概等於 R。咁啊，通常呢個 R 大概個 threshold 都係0.1啦，即係大概10% 度。咁大啲就唔係咁準噶啦。咁我哋 given 呢樣嘢，我哋知道啲咩咧？好啦，咁就係呢度我哋可以繼續啦。即係我哋假設而家 R 係細嘅，咁就會等於 log xt 加 R 啦。好啦，我哋而家試下就 take 個 difference 啊 ，first difference 咧就會係等於新減 year two 減 year one 啦，就會係 log xt 加 R 減 log xt 啦。好啦，呢度咧就我哋第二年計到嘅嘢啦。我哋第一年啦，嗱，或者我哋可以寫做咁樣啦，表達都得。呢兩個方法一樣嘅啫。我哋用啲好簡單嘅 algebra 咧，就會計到呢個減到呢個就會等於 R。咁所以 first difference 咧就可以幫我哋 approximate 到個 growth rate 啦。當個 growth rate 係 sufficiently small 嘅時候，即係大概10% 嘅時候，我哋而家可以舉個經濟學嘅例子嚟熟習我呢方面嘅概念㗎。好啦，咁我哋而家假設 GDP 啦，有3年 GDP 啦。GDP 2018啦 ，GDP 2019啦 ，GDP 2020啦。咁呢兩年，假設第一年1000啦，第二年1100啦，第三年經濟差啲啦，990啦。咁樣好啦 ，relative 嘅啫。咁我哋而家就用 log difference，所以點樣去 approximate 佢哋個 growth rate 啦？即係一個例子嚟嘅，得3個 data point。咁我哋首先剔咗 log 先，寫晒出嚟先啦。20，好啦，今次拎埋計數機出嚟啦，為咗準確啲，log 1000啦，6.9078啦 ，log 1100啦，7.0031啦。log 990啦，6.8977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試下計個 first difference 啊。咁我哋呢度有3個 data point 啦。咁啊，原則上就可以得到2個 difference 嘅。即係如果你有 t 個 data point，你就有 t 減1個咁多啦。如果你識 first difference 嘅話，我哋呢個試下減添。好啦，7.0031減6.9078。0.09251啦，6.8977減7.00，好啦，減0.1054啦。好啦，如果我哋咧將呢個寫翻做 percentage 咧，呢個就會大概係升幅就係9.3% 啦。呢個就會大概係減10% 啊。
如果我哋計翻咧，呢個到呢個應該就係10% 啦，呢個到呢個就係減上1% 嘅。咁可以見到 approximate 出嚟咧，都係 OK 嘅，即係其實已經去到差唔多去到個 threshold 嘅啦。如果個真實情況可能 GDP 係2-3% 咁咧，就會準確好多。但係呢個係一個例子嚟嘅。咁我哋喺呢度可以知道啲咩咧？知道幾樣嘢嘅。我哋 run regression 啦，可能有時YT 等於 XT beta 加 error term 啦。咁我哋 log 曬兩邊係點咧 ？log YT beta log XT 加 epsilon t。咁我哋呢個第一個情況咧，就係用呢邊變幾多 percentage， 呢邊變幾多個 percentage， 即係呢度個 percentage 同呢個 percentage change 係點，佢哋之間嘅關係係點，即係呢度轉1%，呢度可能升10% 咁樣。而第二個 log YT 等於 beta 乘 log XT， 咁係點咧？我哋就係用呢個嘅 growth rate 去 estimate， 同埋呢個嘅 growth rate 去睇 YT 嘅 growth rate 嘅 correlation。我哋希望咧，呢條片就係想講咁多啦。係啦，咁呢條片我就會講咁多啦。如果有興趣想知更多就 subscribe 啦。我哋今日就係講完呢個 log difference 同埋點樣應用喺呢個 regression 度嘅。咁我哋可以下條片再見啦。